係肌健康美容，佢可以幫你有效咁清咗你面部啲黑頭粉刺啦，收翻晒啲毛孔，導致散花埋你眼睛眼袋，順帶幫你做個控油咁嘅功效㗎。做完之後咧，你嘅皮膚啦係乾淨清爽又健康啦，嚟緊夏季都唔會話咁容易出油嘅。個指數價係99蚊㗎，冇任何附帶條款，純粹係想探花先生你嘅口碑宣傳。想問花先生你啦，以往有冇做過美容咁樣啊？有啊，周不時做噶。即係都有做開咁樣係咪？我梗係做啦，我差唔多一個禮拜都做2-3次咁樣噶。係啊。哦，一個禮拜做2-3次，咁你喺邊度做開㗎？係啊。我喺旺角做啊嘛。嗰啲啊唔得噶，嗰啲啊做好差噶，係啊。唔得啊！旺角砵蘭街啫嘛，砵蘭街嗰度啊，撳鐘仔啊，上樓撳鐘仔噶。係。公司呢個儀器咧係今年喺歐洲引進翻嚟咁樣㗎，係啊。我做嗰啲唔使儀器嘅喎，我做嗰啲就係用手嘅啫喎。唔緊要啦，如果你有做開人手嘅話咧，你可以過嚟我哋試下呢個做儀器加人手嘅療程嘅，因為咧，始終我哋而家啲儀器啊做出嚟效果咧係比人手嗰隻咧係好4到5倍咁樣㗎。你做完一次之後咧，可以幫你搣到啦，係啊，就唔會話唔需要。你要99蚊啊，咁鬼平嘅喂！我做嗰啲人300幾蚊喎。係因為咁樣嘅，先生，我哋而家做推廣做優惠活動，我做推廣嘅優惠㗎。係啦。你嗰啲係乜嘢人嚟㗎？係北姑定馬拉啊？咩北姑啊？我中意陀地㗎。我哋咧係正規美容院，全部都係咧美容師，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。即係陀地啦，我嗰啲都係正規㗎。我去嗰啲全部正規㗎。係正規，我知。咁咧，你喺邊個區？喺旺角邊間度做開㗎？我砵蘭街咯，88號2樓。咁啊，先生啊，我哋今次咧都係邀請你去做翻面部皮膚護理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你睇翻你可唔可以？係咪你幫我做㗎？係咪你幫我做㗎？幫你做啊，先生。唔係你幫我做啊？我唔係美容師嚟㗎。你過到嚟，我哋有專業嘅美容師。99蚊做幾耐啊？做幾耐啊？係個半鐘頭。個半鐘咁耐，唔使咁耐係嘛？我出火啫喎，邊使咁耐啊？幫你咧，阿先生啊，係。我哋係做面部皮膚護理，係幫你做埋個深層清潔。深層清潔，我哋嗰出火都係深層清潔㗎。你係面部咩黑頭啊？我唔知你講咩，我講出火啊。出咩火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喎，先生。你話做護理啊嘛，係嘛？99蚊啊嘛。做護理啊。個半鐘啊嘛。做你塊面啊。做面？咩做面㗎？係啊，唔係你以為做乜嘢啊？做啫啫嘛。做乜嘢咧？做條啫啊。做乜嘢啊？你講啦。做條啫啊。如果你姐姐生喺塊面度，咪幫你做咯。喂，我而家俾錢你㗎，小姐，真金白銀㗎，你講乜嘢啊？咁係你唔尊重人喺度啊嘛，你唔尊重人啊嘛。你個姐姐生喺面嗰度㗎？吓？咁你有冇姐姐㗎？你覺得你尊重緊我？喂，尊咩重啊？吓？